日食呢個星美樂，深圳星美樂喺呢個萬象天地嘅。咁就點解呢？因為有啲咩好食啊 ？French toast 啦，法國多士啦。其實個辣沙好似聽講喺內地都煮得好食。辣沙。不過我哋今日冇嗌。仲有個咩 crepe 都有，但係都冇啊！我哋嗌咗而家嗌咗個菠蘿 pizza，咁呢個肉桂茶啫。我好前啲咪啲咩薑肉南瓜湯，跟住仲有個虎蝦同埋一個法國吐司，係啊。咁陣間試下呢個先啦。嚟咗個法國吐司啦，係啲應該比較肥嗰啲咯。剩翻咗個蝦。有冇搽呢一個好啲啲？冇啊！依家做啲俾你啊。熱咗。係倒啲蜜糖落去。係啊係啊。咁急趕。試下呢個先，呢個茶 cream 同埋呢個蜜糖。好。啲肉桂粉嘅味比較重啦，味道好食 OK 咯。跟住仲嚟咗啲蝦，都好滑，好滑嘅。試個蝦，叫咩虎蝦呢啲？睇下呢嚿。OK 啊，個蝦，沙冇沙。同邊叉比咧？同邊叉比咧？唔同味道啊，係嘛？今日嚟屋企後面好熟悉嘅企龍山，本身咧就係想去。即係點啊？佢係咪有清嚟㗎？哦，佢咁自己整嘅啫。你自己 set 咋係嘛？你自己教。你嗰個體重同埋咩？體重咁邊個？你而家嗱，我哋165啊嘛。165，如果我係譬如62咁樣啦，咁我 BMI 咪23。咁男嘅同女嘅唔一樣。佢得一個咋。本身想去水庫嘅，但係又驚太多蚊，咁所以我哋就去嚟一嚟我哋呢個企龍山個山頂，咁啊120米啦最高，所以就係啊都簡單嘅。我哋而家呢個8號登山口，哇！我算喺呢個公園入邊見到最多人嘅一次㗎啦。唔係啊嘛？因為我平時都係可能好早。企龍山基本上啲路都類似咁樣嘅，即係都幾靚。但係你可以講人工化啲啦，咁同埋都方便，佢入邊好多廁所啊嗰啲。就係咁啊！我覺得還好嘅，啲蚊蟲嗰啲都唔算話太誇張嘅，以大自然嚟講。Hello，
好，咁我上到頂再拍啦。呢個位咧，我哋屋企咧望出嚟係會見到嘅呢個公廁。開頭咧，我哋喺屋企入邊見到望到啦，以為啲咩廟啊、咩基地啊嗰啲，跟住後尾上咗嚟先發覺，原來係個公廁嚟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呢邊嗰個中間要分3層啦，中間矮啲嗰層係我哋屋企嗰度咯。水庫啊？係啊，呢個都望到水庫啦，其實。北京院子。但我哋深圳院子。但我哋屋企係對住呢邊嘅。係啊。但平時唔覺對面就係呢棟，你好似直接望過嚟就係座山嘅。咩？對面咪就係呢座山？係啊，但係平時唔覺呢棟嘢咁嘛，呢邊棟？呢一排。呢一排唔係就我哋咯。嚇？唔係後面咩？嗰度九龍公園。What？我哋喺邊度啊？睇唔睇到我哋？中間咯，高過3層嘅中間咯。我知啊，夾咗去矮仔嗰度啊嘛。係啊。矮仔邊一層啊 ？Exactly 邊層？我要睇你個眼鏡。哦，你睇下喺度啊！哇！你啲汗，睇到你啲汗，好核突。睇呢個四眼妹咯。要跟住再上去都好近。咩啊？我哋係咪啱好遮住？好，我哋到山頂啦。你呢度睇會清晰啲啦，你睇下，即係嗰個平台嗰度啊。咁係個中間好似有個柱嘅樓上係我哋啊。呢度就係用清晰啲。點解會中間有個柱嘅？應該都係佢擺嗰啲嘢啫。咪嗰3個嘅中間嗰層咯。係睇落去似係嘅，因為嗰度好似多嘢咯，係啊。都睇唔清楚。嗰邊就係呢個尖江山啊，嗰邊係尖江山。呢個就係嗰個崇禧堂，呢個就係我哋啦，呢個就係9號公館，跟住嗰邊就係水庫，浙江水庫。下邊有嗰個深圳院子，唔係喎，有啲係3層嘅喎。佢唔係淨係得2層嘅喎。係啊，佢有啲係3層，唔係3層，真係3層。完啦，今日120米，好突然咁話不如行呢度，就行咗啦。因為佢太容易行，所以其實我成日都朝頭早會行嘅。好，翻去沖涼，都照做咗運動啦，今日嚇。